我想問下鏡頭後邊嘅人會唔會介意另外一半啦？喺 archive 度睇翻即係以前同 ex 嘅相咧，接受唔到啊！唔係正路都接受，你都接受唔到啦。我接受唔到㗎。係咯，冇咪話冇人接受到。係掛住先會睇啫嘛。嗱，我理解你呢個心情，但係我又明白另一個人有某啲時刻會掛住其他人嘅心情咯。但係我大前提唔好俾我知咯，即係我意思佢可以好似你咁午夜夢回睇翻自己 archive 嗰啲乜嘢，但係唔好話俾我知咯，即係唔好打電話知道緊咩啊？冇啊，睇翻啲 X 啲相啫嘛。如果佢係睇我面前突然間係特登為咗個 ex 抄翻 archive 嗰張相咧，咁我梗係覺得唔 OK 啦呢一樣嘢。佢會回味，因為佢可能都會咁噶嘛。佢唔好喺我面前回味。係啦，都係同一個 point 咯，即係唔好喺我面前你做乜都得。咁另一個 point 就係佢會唔會掛住或者佢會唔會睇係冇問題嘅，但係你唔好攞出嚟，即係你咧嗰啲情緒化或者你嗰啲 emo 咧，你留翻自己喺屋企咯，你唔好俾我知。